今日我哋過嚟分享呢，就係雅居樂金色果嶺嘅呢一間業主嘅度假房嘅。咁我哋首先見到呢，佢係一個橫廳設計，非常之實用，整體空間呢係去到40平方嘅，而且呢陽台嘅景觀呢亦都係非常之靚，望翻晒我哋全個金色果嶺嘅一個園林啦、水景、泳池景，而且呢係非常之安靜嘅。呢套房呢係基本全新未有住過嘅。空調嗰啲係全部整好晒㗎啦。另外最大嘅一個賣點咧，就係喺我哋嘅主人房。雖然呢一套係3+2，但係咧佢另外係有贈送一個平台嘅，而且呢個平台嘅一個空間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大，景觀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跟住我哋嘅鏡頭過嚟望一望我哋呢個贈送嘅空間咧係接近有20個平方，望翻出去係睇翻我哋高爾夫球場景啦、別墅景，非常之靚嘅。咁樣嘅一套房咧，喺我哋呢邊嚟講咧，總價只需要120萬左右就可以攞低㗎啦。感興趣嘅朋友咧，歡迎聯繫我過嚟現場實地睇樓嘅。